煽动真音乐苏兰玛丽圣诞 show 就会在12月18日举行。五日咧，苏兰莲同埋新 Dream Music 三位歌手嚟到录音室咧拍摄宣传短片，并且有大班 fans 嚟到支持添噃。圣诞佳节要普天同庆嘅话，当然要开下 party 庆祝下啦。而喺当日，新 Dream Music 嘅几位新人钟健威、周吉佩同陈浩恩亦都会担任表演嘉宾。呢日佢哋就嚟到录音室为呢个音乐会拍摄宣传短片。苏兰又有咩评价呢？个个都自己有自己的特色啦。首先一个会弹吉他，另外 saxophone 啦，跟住另外美女，即系唔使讲太多啦。其实佢哋个个好突出，我觉得。我都系，其实冇太多唔够时间一起真系唱歌。头先始终都系咪嘴啦，咁啊都冇即系听唔清楚佢哋点玩音乐，但系感觉佢哋都几稳阵。我想试下下一次我哋有乐器啦，咁同佢真系 jam 下，睇下佢有咩反应。早前苏娜就去咗台湾工作，仲不断四处去表演，增加演出经验。除咗出 show 之外，去到台湾，佢哋当然要四出手罗美食啦。即系我哋发现一样嘢咧，系咸水鸡叫做，哇，太正了，系啊。好辣，因為我哋不斷找尋最好嗰個雞嚟食。喺邊度揾到啊？喺邊度？其實喺啲街邊檔嚟嘅，街邊檔嚟嘅檔仔嚟。啲垃圾嘢。點解突然間會發現到啲檔街邊檔嘅咧？係其實我哋個監製鼓手 Peter 佢揾到嘅一日，咁佢帶翻嚟酒店房啦。咁我平時唔係好想食宵夜，但係佢帶俾我食啦，我覺得太正啦。跟住佢之後我每晚第二日咧就話俾我聽，喂 Dino， 我發現一個新嘢。就話佢自己發現，其實原來我今日先知道，原來係 Peter 啊。咁第日我都試係啊，所以台灣都係我覺得，因為好多嘢食。所以要有少少心理準備咧，就是、做多啲運動。幾位新人都有自己嘅個人風格，而嚟緊喺音樂會上面就梗係要為大家唱歌啦。咁我哋其實三個要夾啫，中間啲和音啦，咁啊有時可能阿 Ray 主音啦 ，Victoria 主音啦，咁呢啲要夾咯。咁我哋就準備呢一啲咯，係、嗯、啦。咁我知道就係 Victoria 就多一首係 Celine Dion 嘅 song 啊，係咯，叫做 Christmas Eve。係啊，咁講講個表演係點咧？秘密得唔得？卖关子啊！啲服饰会唔会有啲唔同咧？你咁啊，有啲大胆嘅演出点啊？今次有份参与呢个音乐会，佢哋几个就当然系好开心啦。若果有机会，唔知佢哋最想同边位前辈合作呢？阿华仔得唔得？我好想同佢唱啊，因为可以学下点样去 perform 咯，真系，因为我知道佢啲台风咧好犀利嗰啲咧啊嘛，嗰啲我。咁我就好想，真系好想学下点样可以带动到啲观众嘅反应啊！咁呢啲我真系好想学到。我就好想同 Teresa Carpio 学一学，因为佢真系on台嗰阵时咧好 amazing。我就梗系希望可以同台湾嘅哇嘅音乐教父啦，叫做陶喆啦，就可以合作啦，即系冇得合作啦，跟佢学下嘢都已经好好啦。